Michael Chan， 咁我就係香港土生土長嘅一個攝影師，我自己都係基層出身，即係我自己都喺公屋屋邨長大。我諗唔單止係我，其實香港大部分嘅學生啦，都好深深感受到咧香港精英制度對年青人，唔好話年青人，對就算係成年人嗰個影響。喺香港，即係重點，我哋唔會落喺絕對貧窮嗰一度。我哋會落喺一個叫相對貧窮，佢有冇一個均等嘅機會，令到自己向上流動？我冇嗰個機會坐喺度接受同一樣嘅教育，接受同一樣嘅嘢。我題目係尖子啦，上小下大就係一個精英主義嘅代表。精英出咗嚟啦，如果你留意翻第一張相，全部下面嘅同學仔耷低頭，佢哋冇希望嘅。其他同學唔通應該成為犧牲品咩？即係第二張相，我係最主要係想講緊年青人面對嗰個困局，佢哋點樣去掙扎求存嗰個過程。而第三張相你會見到係一個兜圈，裡面牽涉住一個係年青人嘅一個迷思啦，一個問號啦。然後再去到最後一張相，所有同學仔咧，佢哋都突圍而出，突破既有嗰一個嘅軌道。年青人嘅軌跡咧係唔應該由其他人去為佢哋定立嘅。是應該由他們自己去走出來的。我今次用的攝影是 stage photography， 擺拍和直觀直接攝影有一個不同的分別，就是我們經過設計不同的場景，在符號學上面我們用不同的形狀不同的類型去做這幾張的照片。我希望這一輯照片，甚至乎我們希望能夠喚醒社會對這個議題的反省，香港政府能夠看到這一輯照片，能夠有一個徹底的改變。推行小班教育是事在必行的，增加大學學額，更加撥更加多的大學資源，貧窮的學生和富裕的學生能夠有一個均等的機會，透過教育在這個社會能夠向上流動。 MC Escher 是我一個很喜歡的 artist， 他說了這一句話，就是我想表達的是如此美麗同埋純粹，做任何藝術都好，甚至乎你做任何事都好，你要夠純粹，你要夠真，你先有嗰個可能性去表達到嗰個事件當中嘅美麗。嗰個照片就係一樣咁老實、咁純粹、咁美麗嘅一個媒介。喺嗰一刻，你被嗰樣嘢感動，得定係唔得，就係咁簡單。